蘇生蘇太，經過腦電圖同埋幾位腦科專家嘅會診呢，證實蘇太嘅腦部生咗個腫瘤，位置就喺呢度。醫生，好嚴重啊！蘇太你嘅頭痛、休克同埋視覺衰弱呢啲病徵，都係由呢個腦腫瘤壓迫腦神經所引致嘅。有咩治療嘅方案？我哋大家都認為應該盡快做手術，切除腫瘤。除咗手術之外，仲有冇其他嘅方法治療啊？做手術咧係最好嘅方法嚟嘅。如果用藥物治療嘅話呢，只會暫時抑制住腦腫瘤嘅生長，但係個腫瘤仍然會喺腦部裏邊，隨時會擴散，會影響到其他嘅腦神經。手術可唔可以徹底解決？如果化驗嘅結果係良性嘅腫瘤嘅話，康復嘅機會係100%。萬一如果係惡性嘅話，就需要較長嘅時間去做化療。我哋考慮下。好啊，冇問題。點解？點解係我？我哋去外國揾個更好嘅醫生，我諗一定醫得好你個病。我睇唔使啦，呢幾位都係腦科專家。再講，香港嘅醫療技術都夠先進，唔使去外國嘅。我睇我就喺香港做手術啦。唉，得啦，你唔好咁心急下決定啦，好唔好？啊？再拖落去，只會增加大家嘅壓力，增加負擔。蘇麗啊，萬一我唔喺度，我想求你。唔好講呢咁嘅嘢。我諗一定可以醫翻好呢個病。我有啲攰啦，幫我叫明明入嚟好唔好啊？好。我可以見媽媽嗎？可以。我要同你講樣嘢。你媽媽而家喺腦裏邊生咗啲嘢，需要做手術。咁媽媽會唔會死㗎？唔會，你媽媽會平安無事嘅。最緊要係，而家我哋要俾信心同勇氣佢啊！快啲去啦！公司嘅流動資金越嚟越少啦，再冇團嘅，我哋插唔到落去噶。你哋放心，我相信浩文一定會諗到辦法嘅。我翻嚟啦，浩文。誒，我有樣嘢想俾大家睇嘅。乜嘢啊？嗱，你睇睇，睇完俾啲意見我啊。誒，睇下。咦？知唔知點解我哋盆菜團咁受歡迎？獨創啊嘛，一朝鮮食遍天，梗係受歡迎啦。答啱一半。參加咁樣嘅團咧，唔單止可以俾佢哋食到一啲風味獨特嘅美食，仲可以俾佢哋結合當地嘅景點，了解啲歷史知識同埋風土人情，啱唔啱？啱，但係唔係全部。仲有咩啊？快啲講啦，唔好賣關子啦。我哋嘅特色就係將本土文化融入咗喺旅遊度。其實有好多旅客出外旅遊，除咗玩同埋買嘢之外，佢哋好希望可以了解當地嘅風土民情。呢個就係我哋盆菜團吸引人嘅地方。我仲係唔係好明？我有一個好新嘅構想，就係將興趣相同嘅人，去專門為佢哋設計一個特色嘅旅遊，即係話每一個旅行團都有自己嘅專題，就好似個俱樂部咁樣，將所有興趣相同嘅人集合埋一齊。嗯，我明白啦。其實具體啲嚟講，比如話盆菜團啦，佢哋就係將一啲喜愛本土文化同本土飲食嘅人聚合埋一齊咯。
而且而家內地嘅旅客嚟香港旅遊嘅機會越嚟越多。雖然香港有好多好靚嘅景點，但係未必可以滿足到佢哋，所以我哋要更加努力，為佢哋設計唔同有特色嘅專題旅遊。我哋可以搞啲香港古蹟文化遊啊，帶啲遊客咧去參觀香港古老嘅建築同埋文物啦。其實女人嘅消費能力都唔可以睇小㗎，所有嘅女人都係貪靚嘅。我哋可以專門設計一個團，幫內地嘅女士嚟香港做形象設計、買化妝品兼做形象顧問，向佢哋介紹世界嘅最新潮流。呢個好，其實就係一種想法，如此類推。譬如我哋可以辦金融投資團啦，邀請一啲國際金融專家嚟到開講座，介紹俾客人聽買賣嘅技巧，帶佢哋參觀聯交所，客人一定會中意。好啊，大家都同意啊嘛？同意，同意。我同意。咁由而家開始，我哋進行呢一個專題設計。我嘅要求就係，我哋嘅專題要有特色，同時喺我哋行程、飲食、住宿方面都要盡善盡美。咁而家大家分頭做。我哋嘅成績唔錯啊！而家已經有10幾個唔同類型嘅專題團啦。下一步我哋就要揾內地嘅合作伙伴啊！而家最困難嘅工作就係要一間規模大、信譽好嘅內地公司合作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好難推廣。誒，我而家就打電話俾廣州嗰幾間大公司。咪住，阿爽啊，我有另外一個人選啊。邊個？杜天啊。杜總，上次我哋投標嘅時候輸咗，佢會唔會唔中意我哋公司啊？其實我覺得佢份人都幾隨和啊。仲有啊，係佢上次提醒我公司有內鬼嘅。真嘅？我相信佢唔會嫌棄我哋，等我打俾佢。喂，杜總啊，我係顧浩文啊。昌哥，嗱，份合約咧就喺度啦，嗱，慢慢睇，睇清楚之後咧，先再動筆。我仲信你唔過咩？3日之內你已經幫我賺咗20幾萬。如果唔係我要喺香港內地兩面跑，你搵我唔到，我仲可以賺多幾廿萬添。啊，聽日咧我要去吉林嗰度1個星期，咁下個星期要靠你幫我睇住個市。放心啦，昌哥，你係我第一個500萬嘅客，我拼死都要幫睇住盤數噶啦。咁啊唔使死咁緊要，你小心啲幫我睇住就得噶啦。OK。咦，我夠鐘有啲事要走先。喂，阿爽啊，我呢度景色唔錯喎，估唔到廣州市裏面都有咁嘅景色喎。真係好舒服。呢個杜總都幾得意嘅喎。我同意。杜總，杜總你好。你哋終於趕到啦！我匿埋喺呢度，你哋都可以揾到我啊！我哋阻唔阻你啊？梗係唔阻啦！呢度係我嘅世外桃源。嚟，坐。你哋試下我收藏嘅春茶啊！睇唔出杜總都係愛茶之人喎。嚟，唔該。多謝。哇，好香啊，好純正，口感好好，係好茶。高小姐都係愛茶之人喎啊！唔係，你唔使咁客氣啦，叫我高爽咪得咯。咁你對茶一定好有研究噶啦。識少少啦。誒，你哋唔係話有個咩新嘅計劃係點㗎？俾我睇下。係我哋設計咗10幾個專題團，我想去睇睇啊。係咁樣嘅。根據我哋以往嘅經驗啦，唔同嘅客人佢哋都有唔同嘅需求。譬如話到咗個景點，有啲人咧就中意食當地嘅小食，有啲人咧淨係中意購物買啲紀念品，而有啲人咧就專門為咗睇風景而去嘅。但係我哋以前嘅普通團